睇翻而家嘅情況嘅，夠係咪？上下各八條管啊！呢度最撚頭痛啊！呢個位置排水，如果唔夠。唔啱位，電線由呢度落嚟，無細孔呢邊呢部機無細孔喺呢度，而呢一邊呢部機無細孔喺呢度，走過呢度，由呢度拆開呢度，燒咗呢度，再焊翻呢度，跟住我哋重新又要打個膠，大佬真係唔簡單啊，老細。而家壓縮機上面，我將佢拆開曬啊！嗰個角都全部唔要，就分別放喺上面。再睇翻呢度嘅情況，呢個位。全部要同你揾螺絲，全部要解開曬個夾，跟住嗰個滑輪嗰度咧，幫你全部將嗰個滑輪全部墊夠曬，又整多我一個鐘。呢啲人工會同你計翻，老細啊，俾你搞死啊！呢個位見唔見到？呢個位其實都仲係好濛水，仲係好濛水，可能。呢邊咧仲係需要佢夠少少，不過佢畫得到，因為嗰個螺絲搞得太長啦。你叫佢補寄翻啲無細管俾我啊！嗱，呢啲頭先我倒咗啲水落去都結曬冰啦，而家結曬冰。